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當72唐72，今日又嚟整一個潤蛋雞啊，潤蛋雞，潤蛋雞我就係買3隻雞髀咯，3隻雞髀啦。而家我哋馬來西亞雞髀5溝錢啦一隻，咁樣嘅樣。呢隻應該係5溝7啊，大隻啲啊呢隻咁我3隻啦，大概。等陣我哋就斬開4嚿啦，呢度開4嚿啦。咁呢度12嚿啦。呢個咖喱料咧就係攞嚟煮咖喱雞嘅料就得，即係其實佢係咖喱粉啊、辣椒粉啊。咖喱香料摻埋一齊，擠葱頭仔蒜米已經爆香咗嘅，爆香咗一個種嘅咖喱料嚟。咁樣你直接攞呢個嚟煮都得。跟住咧就咖喱葉啦，我哋呢度有新鮮嘅咖喱葉啦，葱頭仔啦、蒜米啦，同埋呢個香茅卜一卜佢啦。然後我哋就呢個雞切開4嚿就罩咗佢咯，放少少醃一醃佢罩咗佢。咁呢個就係椰絲啦 ，OK。咁如果你冇新鮮嘅椰絲咧，你就可以用呢個煮潤蛋雞嘅椰絲嚟代替嘅，呢個係炒香咗嘅，炒好嘅時候擠落去就得噶啦，有新鮮嘅更加好食，冇咧就用呢個都其實都 OK 嘅。咁潤蛋雞咧，如果你哋冇新鮮嘅嗰個咖喱料咧，你哋可以用呢個嚟代替咯。呢個潤蛋雞，潤蛋雞，潤蛋ayam chicken，又或者用呢個你中意食牛肉味嘅，用呢個牛肉潤蛋調味，呢個又得嘅。呢個係調味料嚟嘅啫，咁樣都可以攞嚟煮呢個潤蛋雞嘅 ，OK。咁樣暫時我哋就配料就呢度啦，而家我哋就開始切啦，切咗等陣我哋就炒啦，切4嚿啦，1、2，呢度再切多2嚿。OK， 一嚿切4嚿咯。我哋雞全部切咗落3個切開4嚿，4嚿12嚿咯，呢個蠔油醃一醃佢，豉油醬油嚟嘅呢個係，咁樣就雞蛋，放少少糖落去啦少少糖啦，少少糖，跟住我哋就醃一醃佢先啦。等陣我哋就攞嚟炸啦，放少少薯粉落去啦。呢個係包粟粉啦、薯粉啦，薄薄咯。等陣嗰啲雞咧炸咗咧，佢索開嗰啲潤蛋嘅汁就比較黐嘅雞肉。OK 啦。咁就得噶啦，咁陣間我哋開紅火就攞去炸呢個雞，炸熟佢，正嚟煮呢個潤蛋雞。OK， 潤蛋雞炒呢個椰絲椰渣攞嚟炒咯，細火炒咯，細火炒香佢，炒到佢乾晒咯，乾晒啦就好香噶啦。咁樣等陣我哋煮好嗰個潤蛋雞，我哋擠煮好咗嘅時候撈落去啦。差唔多噶啦，差唔多乾啦，好香啊，聞到好香啊，好香嗰啲嘢嘅味啊，咁我就擠喺一邊啦OK， 嚟呢個雞炸到咁就 OK 啦7分熟8分熟，70-80%先熟啦。咁我哋就將雞撈上去啦，咁樣就容易煮啲啦。咁樣煮咖喱雞煮潤蛋雞佢會容易煮啲嘅。咁我就等陣我最緊要調味料調到啱啫。所以呢個雞咧就已經係7-8分熟咧，就容易煮啲，成功率比較高啲西柚，我哋就嚟炸呢個葱頭仔啦，剁碎咗啦葱頭仔。葱頭仔爆一爆，然後就蒜米。香茅都可以擠埋落去啦，咖喱葉，大紅火閂細火去。OK， 我哋爆緊呢個時候，咁我哋就可以擠呢個咖喱料啦，咖喱乜啦即係呢個總料啦。其實呢度咧應該可以擠多5倍落去啦。俾呢度5次5次嘅咖喱料
咖喱燉蛋倒落一齊爆啊！OK， 倒晒落去啦，爆香佢咯。放呢個椰漿啊，嗬，呢個罐頭椰漿放多少落去？因為你太結咗。OK， 放晒啦，一盒放晒啦，嗬，開火。如果係國家冇coconut冇椰子嘅，就係用呢個椰漿咯，滑滑咯。咁好似呢個雞咧，我哋係唔會煮咁水嘅嗬，咁我哋加多少水啦，多少好啦嗬。一係炆一炆佢哋乾嘅，然後我哋又放雞落去咯。好，我哋調味啦，八千那麼多味精、鹽，唔夠鹹再加豉油、醬油嚇。咁樣通常咧，佢哋中意加醬油好食啲嘅呢個醬油。OK， 跟住就糖啦。你，hello， 呢色水冇得彈啊！哦，呢個燉蛋真係，再加啲糖添。燉蛋咧係有帶少少甜㗎嗬。咁我哋教翻呢個普通嘅甜，就係1羹多一啲啲。咁我哋就係咁樣慢慢炆佢啦。OK， 慢慢炆佢啦。所以你睇咁樣嘅情形啦。咁個情形，你點可以唔炸雞？如果你唔炸雞啦，你煮啦，好難煮到佢熟喎。就算90%熟都冇所謂，最緊要你撈嗰個味，撈到啱我，然後個雞放落去咗，係俾佢索嘅味啫。哇，好香啊，香到我都頂唔順啊，喉嚨都痕啊。咁咪係燉蛋雞咯。好，煮熱佢，煮熟佢咁就得㗎啦。OK， 咁我慢慢火咁樣炆佢。OK。呢度來翻來要搞下佢嘅嗬，應該都炆到熟啦，慢慢放炆。哇，香到痹啊！呢個燉蛋真係100%啊，幾靚你睇嗰啲椰漿，都唔使擠真嘅椰漿嗬，擠呢個罐頭椰漿啊、盒裝包裝椰漿啊都咁靚。OK， 而家咧基本上係熟咗啦，雞熟咗啦。亦都黐汁啦，睇我雞黐汁啦。如果你冇炸過咧，啲雞係唔會黐汁咯。老實講咯，所以點解你睇一啲人出邊嘅嗰個燉蛋雞哦，食落去好似佢嗰個雞白白，冇黐到汁喎，因為佢冇炸過嘛。有炸過就唔一樣啦。我而家試下試味啦。哇！真係〜超級正啊流啊！學識可以開檔啊！學識可以開檔啊！到時睇到我去食嘅時候，幫襯嘅時候，記得請我食啊嚇！冇收學費嘅，一流。咁而家我哋又擠椰絲啦，因為我有新鮮嘅椰絲，我就唔擠呢個包裝嘅啦，所以我擠呢個啦。OK， 擠椰絲嘅步驟就即係講嗰個雞已經熟咗係好咗噶啦，100%啦。最尾一個步驟整擠椰絲。咁我亦都試過攞雞胸肉嚟煮嘅喎。雞胸肉咧我就攞嚟烚咗，然後跟住咧我就攞嚟搣一絲絲，搣大絲啲啦，大嚿啲一絲絲啦，跟住又係教咗呢個燉蛋嘅醬我就咁樣攞嚟煮咯，煮呢個燉蛋一樣咁樣煮啦，咁樣教呢個醬靚整雞絲落去撈，跟住又擠呢個椰渣落去咗，哇又係好好食啊！呢個係學到。我隔離佢過年有請我食啊，請我食嘅係煮燉蛋雞哦，雞胸肉烚咗，搣一絲絲，然後又係咁樣煮，冇得頂。咁完成㗎啦喎，擠咗呢個椰絲之後，我再試下睇，哇，更加香啊！嗰椰絲入咗個汁嗰度喎。哇！今日我仔講加飯啦，老豆，好嘢！唐記燉蛋雞啊，正啊！